着咗紅燈咪係啦。啊！喂，見唔見到我啊？見到，啊靚女一個要同個榴蓮開刀啦。嗱，呢個係咩嚟㗎？貓山王榴蓮，嗱，都好驚。買咗幾多錢啊？200幾蚊，食啦，政府請㗎。嗱，我嚟啦嚇！嗱，係咪先剪咗嗰幾條咁嘅葱啊？橡筋要剪咗佢先，你唔橡筋唔剪咗佢。好，嚟啦嚇！各位觀眾，篤，我篤，咁夠力㗎你。唔好嘈，呢啲咁嘅嘢要慢慢嚟嘅。我篤，我篤。啊，開咗啦！啊，香氣噴晒出嚟啦！一、二個， 3。喂，咪得係好多尖啊！哦，嚟啦！哇！我送過去睇下先啊！你睇下，呢嚿嘢都幾大嚿喎，黃色都好靚喎。好，一碟。哇！顏色都好黃。佢話熟晒㗎啦嘛。真係熟晒啦，唔通呃你啊！小心，會跌咗盤嗰度啊！到時。唔怕，手拎住。佢話金包㗎嘛。篤。嘿，嚟啊！跟住就呢邊應該仲有兩塊。唔好講嘢，等我冷靜。喂，顏色幾靚啊！真係。嘿，喂，佢賣嗰度盒裝嘅黃喎。唔好嘈，我而家整緊呢個嘢咧。呢個係半粒喎，半粒開咗咁多出嚟咯喎，唔止半粒啊！冇啦，大功告成。大功告成。應該冇啦。嚇係咁咩？錄完啦。停低啦。